係啦，咁詳細都可以睇網上嘅故事，咁好啦，就可以去係啦，呢個就夾埋一個 Christian artist 嘅弟兄一齊去 present， 係咁啱都係，即係呢句説話係神同摩西講 I am who I am， 我就係嗰位自有永有嘅神咯。咁呢個作品就係十誡，咁就啱啱好一個對照咁樣。好啦，咁咧頭先講到嗰個屋企啦，好開心啦，有個身份啦，有個空間啦，咁咧神就即係 call 我啦，其實可以做啲嘢喎喺間屋度，咁好啦，就做啦。咁咧就將我間屋咧就搞到成個 gallery 咁樣啦，就白雪雪啊，又用晒啲 curtain 咁樣遮好啦，咁就叫咗啲唔同嘅弟兄姊妹嚟擺少少嘅雜品啦，亦都有嘢食啊，有傾偈嘅區啊，咁就好似一個 party 咁樣，就用 art 去同佢哋關係啦，建立關係啦，亦都 support 緊啲弟兄姊妹，即係佢哋有少少嘅賣嘅東西都可以喺嗰度賣咁樣咯。係啦，咁有 workshop 啦，係啦，咁之後唔同嘅弟兄姊妹啦，有啲係其實係好奇妙嘅一個 event 咧，其實可以 benefit 好多嘢，有 benefit 未信嘅人啦 ，benefit 信咗嘅人啦 ，benefit Christian artist 啦 ，artist 被 encourage 又係好滿嘅個心，嚟睇 artist。即係唔係基督徒又或者係基督徒嚟睇嘅又滿滿喎，即係成日件事係好圓滿嘅，即係就係一個 afternoon， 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美好嘅交流咁樣。好啦，咁做咗2次 open house 之後咧，神又俾我睇到一個社區嘅中心，咁我就咁都要即係喺諗住一個長期嘅一個社區嘅服侍，所以就開始咗一個叫 Art Jam Nagano 係中野咁嘅，我哋住喺中野。咁就係一個美其名嘅一個 group 啦 art group 啦，但係其實都係主要我哋傳福音啦，我哋結交朋友啊，我哋係啦有一個溝通嘅一個 group 咁樣啦。咁就開始又擺下市集啦，又好多有其實我買好多其他 Christian artist 嘅 work 嘅，即係 keep postcard。咁我就儲啦，一係送俾人啦，一係就而家咧又多咗一個功能就係即係賣翻出去啦。但係咧其實你可以用唔同人嘅 work 去講故事，你咪就係講你自己嘅故事，你可以講佢哋嘅 work。咁同時亦都即係祝福到其他人啦。咁亦都有一啲互動嘅時間啦，同小朋友畫好啊，有啲 hand painting 啊咁樣啦。好，咁呢個就係當初神俾我睇到嗰個空間。咁就哇好正啊！嗰個公共空間勁平，同埋勁近車站。之後就係一個中野居民可以申請用嘅地方，我就覺得好啊，感謝主，咁就唔一定喺屋企搞啦，因為屋企其實我弟兄姊妹都提醒過，如果唔係好多人嚟，而你又係即係得一個女仔，有少少危險啦，我哋覺得，咁佢都係即係建議我，咁之後我就覺得哇神好好啊，又俾我見到嘅地方，咁有 public space 啦，咁我哋可以出去就係做翻類似嘅嘢，不過就唔可以食嘢啦。咁但係原來食嘢都好重要嘅喎，即係可以留人傾偈。不過我哋就轉咗一啲 workshop 嘅時間，咁就可以翻去留人傾偈啦。咁就即係一個公開嘅活動咁樣啦。好，咁之後咧想搞第2次嘅時候咧，咁就 book 幾多個唔到場喎，又話裝修，又話點樣，咁我就唔想放棄，因為我已經招聚咗啲 artist。咁咧咁啱咧，東京啱啱開咗一個，又唔係啱啱嘅，即係上年啦，就開咗一個圖室，即係做 ceramics 嘅 workshop。咁啊2樓就係一個 space。咁香港人喎，哇正啊！咁即刻問啦，即係當然都要俾錢啦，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交流，同老闆娘都係一個好好嘅交流。咁就搞咗即係25年11月就搞咗一個大約一半係 Christian artist， 一半係普通 artist 嘅一個展覽。咁就又係有一個溝通啦，有一個好多美好嘅事情發生嘅，詳細就唔喺度講住啦，因為每一次 workshop， 因為每次1個月嘅 workshop 我都會講近排發生咗咩事，就會喺嗰邊講得多啲。但係總之就係一搞活動就有人嚟啦，又祝福到唔同嘅人咁樣咯。係啦，呢啲唔同嘅 ，OK， 好啦，係啦，多謝你哋聽咗好多咁樣啦。咁咧，我哋最需要都係禱告啦，無論係自身嘅禱告啦，我哋嘅團隊嘅禱告啦，婚姻啊、家庭啊，唔同嘅即有家庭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服侍嘅時候，都有好多工嘅㗎，小朋友病啊，小朋友意外啊，即係總之就搞到我哋唔得閒啦。咁呢啲都係好需要大家用禱告去幫助我哋。咁特別咧係為咗係我哋3年前都 plan 咗個 church 喺東京啦，咁係一間廣東話國語同埋日文嘅教會嚟嘅。咁嚟緊係3週年，我哋一個即係我就喺香港啦，但係佢哋嚟緊3月28號就有一個慶典同埋一個按立嘅按立禮咁樣啦。咁為咗呢個教會去禱告啦，係啦。咁
咁好啦，呢個就係頭先我講話我係跑馬地嘅一個展覽啦。咁希望大家如果有時間都可以嚟睇下個真跡啦，因為相同真跡係真係好有距離嘅。好，係啦，咁呢啲就係有 workshop 嘅時間啦，我會喺喺 gallery 嘅時間啦。咁呢啲都係 social media 可以睇到嘅。好，咁啊我都需要繼續招募代表勇士啦。咁呢啲就係我嘅需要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啦。係啦，其實都好多嘢做緊，或者好多嘢可以做啊。但係咧都要睇分時間啦。雖然呢個作品見證小冊子咧係掉咗喺度好耐，因為實在要好多人力物力，相我可以自己影，文字要 proofread， 即係要好多唔同嘅人手。但係可能係啦，希望下年可以完成咁樣。好啦，咁呢個就係大約嘅分享啦。係啦，咁頭先係啦，咁如果想參加我嘅祈禱嘅團隊咧，可以去 WhatsApp 啦，咪可以去我個網站咧，有 contact us 啦，或者 IG 去 DM 我。咁頭先嗰個4幅The Fall 嗰個leaflet 咧，可以喺Google Drive 度 download 到嘅。咁你 download 咗底面印接埋，咁就係㗎啦，係好方便嘅。咁就 feel free 去 download，feel free 去用啦。咁樣好，上。係啦，都唔緊要嘅，即係 Instagram 係有晒嘅，即係去翻我個 link 咁就會揾到呢啲資料嘅。好，3、2、1 ，thank you。好，有冇問題咧？各位弟兄姊妹，可以自由，我哋時間有限，你快。好，有冇問題？而家係 Q&A 時間嘅，咁如果我俾掌聲啊咩啊，係啦，好短時間入邊都見到你整理咗好多嘅，咁大家聽到阿 May 嘅係即係分享任何人想問任何嘅問題都可以啊。係呢位先。多謝呢嘅分享。我想問咧，其實即係日本人對宗教咧，即係唔係淨係基督教啦，其實都唔多唔少都有捧場。即係當時你都係啱初到貴境，即係每日唔係好叻啦。咁你點樣面對到呢一樣嘅挑戰咧？即係神俾你一個你 feel 到，甚至乎你講都有少少 depression 彈翻起嗰陣時。嗰個力即係回答力都好高，你點樣去面對？面對佢哋對宗教嘅靈，同埋我點樣去面對佢哋嘅靈係嘛？好，咁咧，咁我覺得嗰個首先係嘅好實際嘅問題嘅。咁需要作翻少少 history 嘅先，點解佢哋咁抗拒咧？係因為喺歷史當中有好多溝仔喺日本發生嘅。即係花唔毒氣啊，啱啱？咁我 study 咗一輪，唔覺得佢哋即係咁唔想提啊！佢哋係連即係你掂一掂佢哋，即係譬如你即係我哋而家就唔會啦，但係以前都話你有冇興趣分享會好快就問。其實佢哋好驚嘅，佢哋未必會再同你做朋友。所以喺日本唔會用呢一套，即係冇似香港嘅傳福音。以前我啲傳福音就點啊，然後就好快傾。喺日本我哋用一個友誼嘅方式咯，識咗先啦，建立咗關係先啦，食下嘢啊，飲下嘢。熟啲先啦，又透過唔同嘅活動，音樂啊、英文即係英文 cafe 啊、arts 啊，去建立關係。咁如果教會有活動，咁啊最好啦。咁冇活動咪出邊搞活動咯。即係咁樣去同佢哋熟咗少少先，慢慢先進入頭先宗教嗰個話題。而我點樣由即係醒，即係我覺得神俾我經歷 depression 係好奇妙嘅。如果我唔經歷過，我唔知道日本人其實都係咁溫暖嘅。係啊，佢哋都係咁，佢哋係從四方八面嚟東京工作，其實佢哋都係離鄉別井。對佢哋嚟講，只不過佢係識講個語言啫嘛。佢屋企人唔喺度，身邊要重新適應嗰啲朋友一樣嘅啫。咁我想講咩？即係神俾我經歷呢個 depression， 就俾我更加感受到佢哋都係咁。而佢哋放工翻嚟就係，即係佢哋係得一張床。4埲牆，即係最平嘅係咁樣咯。所以我就覺得哇，如果我唔經歷過，我就唔能夠感受到佢哋仲孤單。頭先我講好多就係做咗個 project 之後咧，擺上網啦，好多人 message 我，世界各地嘅人，唔係淨係日本人，
即係有啲港人去咗加拿大咯，即係唔同嘅國家嘅人，佢哋都會經歷呢個遷移嘅一個 loneliness 啦，同埋即係嗰個困難咯。所以同樣地，即係好似我去 share 咗祝福咗嘅，但其實佢哋嘅 message 都係治癒翻我，話俾我聽，其實我都唔係 alone 咯，我大家都會經歷過。然後我就即係勁傾嘅，其實一有 message 我勁傾，因為我覺得佢 message 得，即係 message 嚟得，佢真係想有人同佢傾咯。咁我係好擅長 message，即係冇乜擅長，即係我願意花呢個時間，因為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 calling，即係我每日醒神都會同我講，你今日要 message 邊個？我都係簡單你點啊？今日你好嗎？我就係咁樣樣。咁如果佢哋願意講，佢哋就會講。如果佢哋未 ready，咁唔緊要，我都即係 say 咗個 heads up 俾佢哋咁樣。所以係啊，就係咁樣 keep 住去 share 咯。我雖然頭先即係呢個名 share actually，即係好搞笑，就係好早嘅一個 idea 就係，我真係好想純粹分享，無論分享我中意嘅 art 啦，分享好味嘅嘢食啦，分享好睇嘅戲咯，分享我嘅故事咯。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即係所謂我以前開咗一個咁樣嘅名嘅一個 group 咁樣，就係做唔同關於藝術或者關於係即係我自己 share 自己即係生命嘅一個故事嘅地方。多謝你嘅分享嘅。我覺得喺啱啱聽嘅時候咧，有一樣嘢都幾鼓勵我，同埋覺得好欣賞嘅地方咧，就係你要祈禱嘅時候啦，你睇見神俾你嘅圖畫，然後你會嘗試咧去用即係神俾你嘅嗰個媒介去創作啦，同埋真係就算一開始就係見到3個圓圈嘅時候，你都係會繼續去問究竟係咩意思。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創作裏邊，或者我有時候都祈禱裏邊見到一啲圖畫咧，我就會陷入一種困惑咧，就係我唔知道嗰個圖畫係咩意思，或者我唔肯定嗰個係咪真係嚟自於神嘅圖畫咧。即係如果我當時即係領受到3個圓圈咁樣，咁我就會覺得3個圓圈係乜嘢？係咪只係我自己諗出嚟咧咁樣？所以我會想問你係點樣去分辨究竟神俾你嗰個圖畫係啲乜嘢，同埋即係有冇試過可能有時候到最後問完都唔知道係咪真係要畫出嚟咁樣？好好嘅問題係，等我回憶下，頭先你講緊我有一個時間好低落嘅，我低落嘅時候嗰段時間我都好想自己用，即係或者係想用藝術去走翻出嚟，咁我就嘗試畫一啲嘢，但係當原來個 spirit 個人嘅 spirit 唔健康或者未 ready，你畫嘅嘢咧未必可以祝福到人，可唔可以咁樣講？縱使嗰個即係個 draft 我畫嘅時候，我都覺得神與我同在，但係其實係啊，神仲喺度，但係我係未夠去承載神嗰個作品，或者神個 idea， 唔係即係個 idea 喺度，但係我即係有少少嗰段時間嘅作品我係冇拎出嚟嘅，但係我覺得唔知會唔會有一天都能夠會用到，但係即係 so far 嗰個 series 係冇出到，但係去翻你嗰度先就係我哋求問神有 image 唔知點算。咁就等啦，或者係畫下其他嘢先。咁如果嗰個 idea 要翻嚟，佢會翻嚟。即係神會話俾你聽，你要繼續。即係正如我3個月唔知，咁你問下等下，唔急得嘅。但係神如果再提醒你，你要去翻嗰度就要去翻嗰度。同埋你有冇平安？咁但係嗰個平安咧，唔係 limit 在自己嘅能力喎。即係譬如我神要我畫一隻手好難畫啊，我唔覺得平安。咁呢個唔係咯。呢個係技巧嘅問題啫，唔係平安嘅問題，即係唔係神嘅一個領受問題。係啦，係要去翻，即係嗰個平安就係要嗰個平安啦，唔係技巧平安，唔係自己唔願意嗰個平安，得唔得？去翻呢度。咁因為技巧可以練啊嘛，但係 idea 係好寶貴，神嗰個領受好寶貴。唔使好靚都拎出嚟，或者唔使好靚都得嘅，因為即係當然你話去到某一個程度，你要展覽你就要繼續努力啦。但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成長嘅過程，你想其實我成日都即係叫弟兄姊妹開個 IG 啊，唔好俾人睇，淨係擺自己啲嘢，淨係擺 BB 班嘅嘢，BB 班小學、中學、大學，到你 ready 你咪擺咯，你咪開出嚟咯。但係你要睇到你有成，即係你有追求，你有個記錄係你要話翻俾自己聽，我係從呢度開始嘅。如果唔係你睇唔到自己成長，
你啲草稿咁樣攝埋一齊啊，或者你畫咗好多好嘢擺喺個iPad 裏面，但係冇人睇嘅。但係我跟丁健牧師，佢每一次都提醒我哋要展示出嚟。如果我哋冇一個平台展示，我哋唔會有追求。我哋唔想即係我唔可以話要追求完美，但我要追求 excellent 咯。喺神裏面做嘅，我哋要追求 excellent。我哋即係希望係追求 excellent，因為美同神係即係件事美係應該嘅。如果你要去 present 出嚟嘅時候，但係當你成長嘅時候，唔好介意自己，因為我都唔係咁啊！即係如果再睇翻以前小細個嘅嘢，都一定唔會係咁，係走到嚟7、8年之後先見到咁樣嘅啫嘛。所以一定係有個時間咯。所以容許自己俾自己成長，同埋唔好介意自己咯。因為神都從來唔會介意我哋，只要我哋願意乖乖地畫咗出嚟，可能淨係感動到自己或者療愈到自己，可能已經好好。未必一定要擺上網或者一定要 share，不過我鼓勵你哋啦，咁係好好嘅，因為真係有用嘅。神唔知幾時會睇到，唔係弟兄姊妹唔知幾時會睇到，或者有需要嘅人唔知幾時會睇到。我做 YouTube 都係，我唔係做 YouTube 下面，我將我所有嘅分享都記錄落嚟。我唔係嗰啲 hi 啊咩嗰啲嘅，我純粹嗰個 shot 我就講嗰 shot 嘅嘢，然後我哋畫畫一齊分享，係冇乜樣嘅，但係我覺得好重要啊。因為唔知神幾時用呢個 video 去俾有需要嘅人睇，咁就要擺出嚟咁樣。係，仲有冇人想問問題咧？想問你用啲咩媒介去創作啊？用過啲咩媒介？用過啊？好啊，唔該。如果我咁樣記憶嘅回憶嘅水彩啦，我諗下先，我寫字多嘅開頭到水彩啊，之後金箔啊，oil 啊，嚟緊其實上年我開始咗 ceramics 嘅，但係咧陶瓷係啦，但係就要長少少時間，係啦，即係因為真係即係個 form 係做到，但係顏色係比較難咯，所以係啊，上年神同我講要進入呢個世界，我都好興奮，但係亦都係好，我知道要咁長嘅時間，但係係啊，但係亦都帶我進入一個 ceramics 嘅社區啦，同啲公公婆婆一齊整 ceramics， 係啊，所以係一個挑戰。有啦，快啲有啦。好啊。好，咁如果暫時未諗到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最後嘅時候都會有啲可以個別傾下偈嘅時間啦。我相信大家都會想可能同阿 May 啊或者即係唔同 artist 都可以再交流分享啦。咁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就會係仲有係啦，如果我哋進入workshop 嘅時間啦，但係 workshop 之前都有少少 message。今日即禮拜日領受咗，今日再 study 咗好深啊，所以好想好快咁同大家分享呢個。係啊，唔好意思啊，我哋嚟一嚟聖經嘅東西先。係啊，睇到尼希米嘅呢個酒政啦，波斯王嘅酒政，好長啲，等我再簡略啲先。就係神感動佢去復修呢個嘅牆壁，壁畫係啦。咁咧波斯王好好啊，佢知道神係祝福佢，咁佢就俾所有材料佢，又橫梁啊、又木啊咁樣，咁就開晒路俾佢去翻去。咁咧尼希米咧去到嗰個城咧，佢冇同任何人講佢神感動佢啲乜嘢，佢就喺圍繞住呢個城行咗好多。當佢 ready， 佢就同佢嘅子民講啊，係啊，神一定天上嘅神必使我唔亨通，我們作地上僕人要起來建造。我一聽到咧嗰啲百姓咧，他們使自己的手堅強，做這美好的工作。我想講嗰啲唔到居民百姓，可能冇人係 professional， 點會有人起牆啊、起門教啊、起鎖啊？未必有咁多，唔係 everyone 咯，但係神都使佢哋嘅手堅強，佢哋就做自己範圍可以做嘅嘢。更何況我相信今晚喺度嘅弟兄姊妹一定有你嘅恩賜，唔同嘅音樂好、stage 好、art 好、畫畫，好多唔同嘅方式，沖咖啡啊，好正，煮嘢食都得，
即係任何一個神俾你係生命度你有興趣，而你係想用呢樣嘢祝福嘅人，神就捉住你嘅手同你一齊做，使你嘅手堅強，咁就做咯。所以去到係啦，好啦，咁另一張呢個先，係啦，咁咧嗰個城門就係咁樣嘅圍住，咁有好多唔同門啊，有陽門啊、魚門啊、古門啊、谷門啊，唔同嘅門咧去俾唔同嘅嘢進入呢個城。但我好想今晚鼓勵弟兄姊妹，我哋成為嗰對門咯，我哋成為我哋嘅範圍，我哋建好我哋嗰對門，讓人透過我哋嘅門入到去聖殿，入到去神嘅裏面。唔好介意自己唔係 professional， 因為個個人生出嚟都唔係。但係只要我哋願意咯，喺我哋範疇努力嘅去練習，努力嘅，或者係認得神俾我哋嗰個 purpose 啊，係好正嘅其實。即係你認得，即係你認清咗神嗰個 purpose，俾你嘅 purpose，你嘅生命係，我覺得係不再一樣，即係好輕省得嚟，係好有生命啊！真係係好純粹。當然即係香港頂先我明啊，大家有工作啊，有家庭啊，但係希望嗰個 priority。或者唔係priority，係你認清楚咧，唔係計你多少咯做，係你認清楚你知道做緊乜嘢嘅時候，你對門就建起嚟咯。And then 個人唔認識你嘅人喺你範疇嘅人，就會透過你一對門入到去聖殿嗰度。所以好想祝福弟兄姊妹，係我哋成為一個活嘅門咯，開嘅，我哋開嘅，係啦，唔係停咗度，我哋開開曬，我哋開為別人開，亦都為神開，亦都為我哋自己嘅生命開。我諗咁樣我哋就覺得好正咯，就係知道自己做乜，就唔係淨係得翻工放工、打機、碌電話、睇劇，即都係 OK 嘅，即娛樂係 OK，但係重心唔係咯，真係重心，我哋要爭取時間，真係嘅，係啊，求神繼續祝福大家，係做一個點就係咧，係啦，去到第3章咧就係啦，咁有好多人都眼紅呢班猶太人。哇！你哋想點啊？想反阿王啊？即係你想建造翻自己，但係其實你根本唔係咁啊嘛。佢係感謝王俾佢有呢啲 material，佢哋建翻。但係有一班人總係喺度jealous 你，或者係阻撓你。魔鬼亦都會咁做。所以咧喺尼希米咧去叫百姓，我哋一邊攞住武器，一邊攞住建造嘅工具。哇！我覺得好正。即係我哋要記得，我哋要努力保護我哋啦，即係攞住神嘅器皿，攞住神嘅劍，我哋盾牌，我哋所有保護嘅。同時間我哋亦都攞咗去創作嘅嘢，我哋一齊唔好忽略，即係千祈唔好忽略嗰啲好似唔覺嘅攻擊，但係其實所有阻撓我哋去完成或者去進入神嘅嘢都係攻擊咯。即係簡單嚟講話，夫婦不和，啲仔好煩。鬧交，或者係工作，即係總之嗰啲嘢棘住你咧，令到你好煩咧，你就唔得閒諗神嘅嘢。但係其實好唔抵啊，真係好唔抵啊！嗰啲嘢係魔鬼嘅嘢，唔係譬如你唔中意某一個同事，唔中意某一個人，但係其實佢唔係你嘅敵人啦，係魔鬼搞先令到你唔中意某一啲人，你睇唔順眼啦，應該咁樣講啦，而搞到你成日心煩，哎呀咁，真係好唔抵。即刻，即係我以前唔係以前，我而家咧一有一啲唔好嘅嘢咧，我就即刻講唔關我事咯。即係我想同魔鬼講又好，同任何啲奇怪咯，即係唔關我事嗰啲嘢唔關我事，我就即刻想保護翻個心，因為個心好緊要。即係神真係叫我哋保護個心，即係正如即係我哋頭先講我哋要攞住我哋保護我哋嘅武器，亦都要繼續創作，即係繼續去建造啦，建造我哋嘅王咁樣。所以呢個係最後嘅一點啦，祝福大家。祝福大家，我哋一手攞保護，一手攞保護嘅，一手攞創作。好啊，咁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啦。咁我哋而家就會有一個workshop時間嘅，咁係啦，有冇人係需要去廁所咁？即係5分鐘啦，我哋呢個5分鐘，係啊，5分鐘之後翻嚟，我哋就一齊畫嘢咁樣。